話俾佢哋聽啦。呢度有張寶麗來相，第一重啦，有支好靚嘅玫瑰，好重手嘅。跟住仲有蛋糕，係啦。我知咁多人嚟呢度慶祝生日啦，幾好，好好氣氛。多謝仔。呢一間位於深圳萬象天地嘅法國餐廳叫做夏內，其實我上年都介紹過㗎，今次再介紹多次。個仔同我慶祝生日，又嚟之前嚟嗰間 Journey，你話事啊，冇所謂啊。台台都生嘅，睇下幾多花瓣。如果你見到嗰張台佈滿咗花瓣呢，即係有人慶祝生日。但基本上我見差唔多張台都有嘅。成件西裝咁樣，幾得意。呢間餐廳絕對係能夠提供情緒價值㗎。我哋大眾點評買咗個套餐，如果再加多98蚊呢，就多3杯嘅 house wine。後面清個樣嘅模，影一轉嘅餐廳。派你們的服務嘛。你的包要幫您放下來嗎？啊，不用。幾好嗱，呢啲我成日講話要有 napkin， 佢仲要幫你放。咁呢度真係大陸係啦。呢個花係個仔另外送俾我嘅，就唔係餐廳送嘅，呢度唔好搞錯啊！咁另外咧。呢個套餐入面嘅，我哋嗰個2人餐嚟嘛，呢一個就叫做紅蝦壽司，但係其實下邊唔係壽司飯，下邊係一個嘅多士嚟嘅啫。但係呢個都幾好味嘅，你就咁睇個套餐嘅價錢咧，就覺得好抵，係2人餐啦，588。但佢每樣嘢上咧，個碟已經係貨2個人㗎啦，即係呢份牛肉其實佢係當貨2個人食，要自己分嘅。頭先嗰個紅蝦壽司得1份，亦都係貨2個人㗎啦，已經。牛扒似係慢煮牛扒，都幾好食嘅。我哋喺大眾點評買咗個2人餐，價值係588，就有呢啲嘢食。跟住我哋另外再叫咗份羊扒，價值188。跟住我食咁多次西餐，佢哋嘅牛扒同羊扒咧就好有保證嘅。測試下服務睇下佢有冇 mint jelly。問咗啦，呢一間都係冇薄荷醬提供嘅。呢一間已經識得咩叫 mustard， 俾到英界我咧，我覺得佢已經好叻㗎啦。咁希望呢一間餐廳嘅老闆識得入翻啲薄荷醬啦。套餐入面咧都有個海鮮嘅 linguine。咁佢太細份，其實因為係俾2個人食㗎嘛，呢個2人份。咁另外就係佢個碟咧就有啲肉酸咯，應該做翻個大啲嘅碟就會靚好多咯。咁呢個套餐咧，其實有一樣嘢最出色就係佢包咗個甜品，就係個法式小甜點啊馬德玲。咁要配埋佢2個嗰個醬咧就好好食嘅。啊，跟住佢仲有寶麗來幫我哋影一張嘅，你睇下幾好，好。我個仔事前咧就喺喜茶訂咗個而家最搶手嘅芒果甘露蛋糕作為慶祝生日啊！係啊，咁靚嘅餐廳都可以咁樣嚟食啊！攞個蛋糕幾好啊！啊，好，我哋慶祝我同阿朱生日，阿朱生日快樂！生日快樂！祝你天生神氣，一年零2年。大家咁話，好食。吹蠟燭啊！吹蠟燭。生日快樂！生日快樂！生日快樂！仔食啖冇啦。哎呀，未得，再嚟多張。哇，有花咁好喎。係啊，謝謝。好靚喎，呢支花。係咯。好認真喎。仲有一個提供一個好好嘅情緒價值，或者一個好有儀式感咧，就係佢幫你影嗰張寶麗來相咧，影完之後就放住一張咁靚咁別緻嘅卡入邊啦，收到真係覺得好開心嘅。
好，今集就講住咁多先。鍾意我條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啊！我係阿塔，下次再揾個啲好地方俾大家去慶祝生日同埋飲飲食食，記得繼續 follow 我啊！拜拜。